Hello，大家早上好，我由怡保 Richard 天未光呢度呢係怡保嘅端落啦，俾甩州嘅端落。OK，呢個係邊個嘅家鄉呢？OK，今日我哋嚟到呢度端落，今日係星期二，呢度係88機，一個星期一擺嘅。OK，我介紹下大家睇下呢個油炸鬼。呢個油炸鬼每個星期都會喺呢度賣嘅，其實非常之多啦，非常之好食噶。所以呢個油炸鬼咧，老細呢個油炸鬼你賣咗幾多年啦？30幾年，食40年㗎。哦，你係日日有啊，定係？一個禮拜一擺嘅，一個星期一擺㗎。呢個油炸鬼炸都幾香㗎。一陣你俾我油炸鬼一隻，孖腳一隻，而家可以包啦。呢個油炸鬼咧，佢嘅價錢唔會貴啦。呢個梁記油條一隻係扣3錢啦。都呢度係邊個嘅家鄉咧？呢度端咯。翻到嚟新年翻到嚟嘅時候，可以嚟嘗試下啦。OK， 多謝大家啦。每一個星期二呢度巴塞，拜拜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